Hello， 早晨，我同小陳又閃現嚟到香港，我又嚟返呢個 The Matcha Tokyo 點兩杯嘢飲，點佢呢個黑糖啫喱抹茶巴菲，你要不要吃？我自己食。果然就係叫做抹茶東京，佢嗰啲抹茶咧好香啊，而且佢呢個雪糕咧，佢唔會特別甜，呢啲係抹茶啫喱，跟住佢下邊呢個咧黑糖啫喱，哇！我好中意食啫喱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好好味。我食到佢中間嗰個北海道牛乳嗰層，牛乳味又好濃好香喎，我要選呢個全店唯一一個辣嘅。可以嚟呢度試下，如果你係烏冬愛好者嘅話，你嚟評定下呢間店究竟好唔好食。我自己感覺呢，我覺得佢係 OK 嘅。好多人呢嚟呢度食嘢呢，其實主打係一個呢度維果。我聽到呢個 BGM。好開心，好興奮。我買唔到 case， 買唔到佢嘅掛繩，但我要買佢嘅手機鏈。好，唔該。又嚟返呢間 Arabica 買啡啊！我哋睇下之前上一次小陳過嚟睇啱嘅嗰副眼鏡，仲有冇喺度？墨鏡冇晒啦，剩返呢副咁好賣啲眼鏡，好看嗎？幾好睇喎呢個。呢個牌子啲眼鏡呢，佢好抵玩，佢有質感，包括之前小陳嗰副墨鏡冇啦，所以我今日買咗另外一副，真係好好睇。就會似玫瑰花嘅香味，原葉沖泡出嚟，咩都冇加嘅，咁你就會感受到本身。旅途愉快，係真係幾好飲喎，488蚊嘅茶。結束今日嘅行程之前，同大家開個箱。酒店，香港嘅酒店會有少少咁多特別，我覺得啦吓，佢係一間設計師酒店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倫敦都有佢嘅分店，佢就叫 Page 148。嗱，呢個係門口，左手邊就係一個咁樣嘅地方。再行入少少就係一個衛生間，其實我覺得佢嘅衛生間尚算大咯。跟住呢度有個好大嘅全身鏡，然後裏邊咧就一眼望晒啦。呢度擺行李啦、電話啦，跟住傳聞話有個 Marshall 嘅音箱啦，咁佢有嘅，一張大床啦，開放式掛衣物嘅地方啦。今天嘅分享就到這裡啦，那我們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